大家好，又係我 Nelson 啊。咁 Pinarello 咧就同大家講得多啦。咁今次咧就同大家講啲另類啲嘅 Pinarello， 而同時間咧場地嘅賽季咧又要開始咯。咁而家喺我面前呢一個咧就係 Pinarello 嘅場地車 Mad Italia 啦。咁點解叫 Italia 咧？咁因為佢去創立呢架車嘅時候咧，係同呢個意大利國家隊咧佢一齊研發嘅。咁所以咧佢就係呢個 Italia 呢個名啦。佢喺呢度咧就會睇到意大利國家隊嘅藍色同埋佢意大利嘅國旗嘅顏色啦。咁 Pinarello Mad 咧就係 based on Bolide HR 呢個車架咧去做改良去做研發嘅。咁 Bolide HR 咧就係喺2015年咧 Batley Wiggins 咧係挑戰呢個場地 1 hour record 嘅時候所踩嘅嗰一架車啦。咁 Mad 呢個場地車架咧，佢嘅用途咧就更加之廣啦。咁佢係針對呢個麥迪遜賽啦同埋全能賽去做研發啦。但因為佢整體嘅剛性對比 Bolide HR 咧都有所提高啦，所以咧佢喺呢個海林賽咧同埋呢個爭先賽咧都可以應用到嘅。咁 Mad 呢個車架咧對比呢個 Bolide HR 咧最大嘅改變咧，咁其實就係佢前叉嘅部分啦。咁喺 UCI 開放咗呢個3:1嘅規例情況下咧，佢嘅前叉咧就可以做得更加之薄、更加之闊同埋更加之大啦。其實佢前叉咧 head tube 呢個位係包住咗前叉少少嘅。咁呢個設計咧，其實係為咗達到一個更加之破風啦，同埋減少佢擾流嘅情況啦。但係同時間咧係唔會影響踩緊嘅時候嘅轉動嘅。咁 Mad 呢個車嘅幾何咧就傾向於一個長啲嘅 top tube 啦，再配一個短啲嘅 stem 咧。咁呢個嘅設計咧其實都係幫助喺 UCI 嘅規例下咧，幫助車手係形成咗一個更加向前衝嘅騎行嘅姿勢。咁唔知大家又知唔知呢一架 Mad 車架咧第一次面世咧，其實就喺香港2019年嘅香港場地世界錦標賽。Mad 呢個場地車架咧，咁都係繼承咗 Pinarello 最中意嘅設計啦，就係唔對稱嘅設計啦。咁大家就係喺 Dogma 上面咧就會成日見到呢個設計嘅。咁喺呢個車架嘅後邊咧都會見到有一個唔對稱嘅設計啦。咁而家就同大家講一啲 spec 啦。咁呢一架 Mad 車架咧就係用翻 ITA 2式嘅 BV 啦，佢嘅 tyre clearance 咧就可以擺到最闊就係23mm 嘅 tyre 嘅。咁前邊咧呢個單片咧係可以容納到 66T 嘅齒片嘅。咁喺重量方面咧 Pinarello 就話咧喺未上市嘅情況下咧，呢架車架咧嘅重量就係1350g嘅。咁而 Pinarello Mad 嘅場地車架啦，咁就唔可以唔係我手上呢一個 Most 嘅 Talon Lab 嘅場地車把啦。咁佢呢個咧就係專為呢個 Mad 嘅場地車而設啦。咁大家可以睇到咧，佢一個非常之特別嘅設計嘅。咁其實都係務求更加符合呢個人體工學啦，踩嘅時候咧揸得更舒服啦，然後係更加之破風嘅。咁大家可以睇到佢呢個上邊咧就好似有個握手咁嘅位啊。咁咧就係俾車手咧踩呢個場地嘅時候咧更加之舒服咯，擺隻手喺上邊。咁我頭先有講到啦 ，Mad 呢個車架咧係為咗麥迪遜賽同埋全能賽而設啦。咁呢個車把咧，一體車把嘅設計咧，其實就係為咗呢啲長少少距離嘅場地賽咧，令到個車手踩嘅時候咧更加之舒服啦。譬如好似咁樣揸嘅時候咧，隻手可以晾喺呢個車把上邊啦。咁如果其他一般嘅場地嗰啲車把咧，就一嘢就完咗落去啦嘛，就未必咁舒服可以做到呢個動作啦。然後呢度咧又好似有啲手嘅一個握位咁啊，變咗握嘅時候咧就更加之符合人體工學啦。咁第二樣嘢咧就係佢中間呢個位咧就係一個扁嘅設計。咁 Mad 呢個車架咧係為麥迪遜賽而設啦。咁麥迪遜賽最出名嘅環節就係兩位車手咧中間要握手，好似接力咁樣咧去換位嘅。咁呢個扁嘅設計咧，正正就係為咗喺麥迪遜賽兩位車手咧去接力去換位嘅時候，去提高翻佢呢個握住呢個車把嘅操控性啦，同埋安全性嘅。少少數據啦，咁呢個 Most 嘅 Talon Lab 呢個一體場地車把咧，佢嘅闊度咧就係 fix 死咗嘅，咁就係38cm 啦。但係佢嘅鵝頸嘅長度 stem 嘅長度咧就有得揀嘅，就有3種，就係90、100同埋110啦。咁大家都睇到咧，呢度係一個水滴型嘅設計啦。咁其實擺翻喺呢個 Mad 嘅場地車架上面咧，咁就可以完全貼服翻個頭管嘅形狀。咁都係為咗達到更加之破風嘅效果啦。咁今次同大家介紹呢個 Pinarello Mad 嘅車架同埋 Most 嘅 Talon Lab 呢個一體場地車把咧，就介紹到差唔多啦。咁我係 Nelson，我哋下次見咯，拜拜。咁啊換唔係整體剛性提高應該係話，去即係因為佢而誕生嘅。OK。你唔好越嚟越講得好自信啦！呢個人做咗一個傾向於咧一個長，好完。完啦咩？呢個香港嘅
有啲眼瞓啊，成班。OK， 嚟一次。OK，last take，OK。我哋下次見，拜拜。你個樣。Hello， 大家好，又係我 Nelson 啊。咁 Pinner， 咁樣點啊？呢首 Hello， 換位嘅時候咧，更握得之更好啦。係。OK。整合嘅設計咧就唔會。我諗陣間可以補啲 close up， 就係我指 gram。哇，唔得啊！唔緊要，一定剪落花絮，同你講，你已經諗到啦。